嘅地基專人專訪。Christine 都認識咗你好多時間㗎啦，係啊，其實都相當叫做老友記啦。咁一路都就係認識啊 Christine 嘅時候咧，其實第一個嘅我自己啊，就睇到嘅就係報紙啦 ，Christine 啦，離開自由黨啦，咁啊跟住喺將軍澳開拓做工作啦。而我又最記得就係2012年嗰時啊，我自己做咗超級市咧，就走嚟揾 Christine 傾偈，有冇啲嘢可以大家一齊辦啊、做啊，咁啊合作多一輪啊咁。不過我都想問一問啊 Christine 咧，即係你第一，我認識你嘅時間咧，你係自由黨啲成員嚟嘅。然後跟住咧就係離開咗自由黨，做地區啦。我自由黨嗰筆咧，我陣間後邊先至傾好嘛。好。傾一啲地區嘢先。好。點解會係由政黨而離開走去做地區呢？首先我就其實根本都唔係讀政治，亦都唔係讀民生嘅工作，純係即係有腔熱誠啦嚇，即係當時覺得喺中小企、小商界咁啊入咗一啲政團，就諗住幫手，覺得香港需要多啲有效率同埋宏觀啲嘅嘢啦，咁先去幫政黨手，即係不經不覺咁入咗一個政團。咁但係後屘服務開社區嘅時候咧，就發覺有啲政團或者某一啲理念咧，未必落到地啊。咁當我因為本身我自己係草根基層家庭、小康家庭長大，我覺得自由黨是商界團體，咁我又唔係咁睇嘅，即係其實可能當年自由黨個定位唔夠闊啫。其實商界咧，特別香港嚟講咧，佔咗98% 係中小企，而香港嘅特色係微企添啊。何為微企？可能係即係十個人樓下嘅一啲機構，可能佢係家庭個崗位，或者即係兄弟姊妹班底，或者叔伯兄弟姊妹班底而去發展嘅一中小企。微企，咁呢個咧鞏固性係好大嘅。我係覺得即係社會似乎係冇一個政團啊，甚至到今天咧都冇話好好咁照顧呢啲微企嘅一啲需要咯。咁自己落咗地去喺地區做嘢，接觸到啲市民嘅時候，同一啲政治團體嗰個睇法有一啲差距。咁做做下又點而不如意啦，應該咁講。差距咪就係市民對於社會或者政府個期望點樣去達至到佢哋可能拆牆鬆綁啊？佢嗰、那個佢個中小企工作嘅效益嗱，譬如好似我係入行係10年前噶嘛，我睇到而家今年咧。到林鄭月娥特首咧，佢先應該係舊年2018年，佢先批出就話中小企投200萬就免税啊嘛嚇，咁呢個税階咧，其實去到10年後先有，其實好艱苦噶。你諗下咧，中小企老闆咧冇人可憐噶，即係嗱，你 MPF 強積金你15日唔出糧，你即係好多限制你係局限咗。反而老闆仲做得勤力，某個程度上，你間公司夥計可以放假，但係中小企嘅老闆，即係啲微企嘅老闆，其實佢好黑勤喺度努力，但係好多時，佢唔係年年都會有機會賺錢噶嘛，可能今年蝕咗，咁下年如果佢喺個利得税嘅税階裏邊係可以補給翻佢舊年嘅損失，咁佢咪變咗有機會累積翻佢個盈餘，而去令到呢個企業能夠繼續努力營運咯。OK， 嗱咁你脱離咗自由黨之後咧，其實自由黨始終俾我哋嘅印象咧，係即係老闆級嘅政黨啦。資源啊，甚至人手都容易啲嘅有個黨啊嘛。咁你離開咗之後，你覺得係咪？是方便還是不方便你做事呢？對我一個呢比較落地的人呢，當然有政黨在我的經歷來說呢，我是學了一些我都感謝自由黨的，即我在那個過程其實我跟劉建宜、或者田北俊、身上都是學到很多東西，even 田北辰，我會覺得他們的經驗、even 我記得方剛大哥、他們都是很有經驗的，即 他是可能是即係層次高啲啦。咁離開咗之後，嗰個得失你可唔可以有啲評估下？
我應該咁講啦，即係始終佢哋啲大哥大姐嘅能量係喺度嘅。咁事實上當然有損失嘅。咁但係換嚟喺另一方面，我喺直選咧，喺民主嘅直選咧，就係會有幫助嘅嚇，因為直選始終要面對群眾啦。擁抱啊，群眾嗰種感受會來得比較直接啲咯，有啲嚇。因為你出身，因為我覺得政治上出身就係自由黨啦，即係自由黨俾人一個印象就係商界啊，有錢啊，做生意嗰啲啦。咁但係你咧就係嚟咗佢哋落區啦，喺社區裏面做嘢啦，參選啊，直選啊，你先講。這個改變你為什麼會開始喜歡這些的變化呢？最簡單的就是因為當我直接跟市民接觸的時候，那種直接來的感受呢，令到我有滿足感。即我很怕那些沽名釣譽，或者我即人家叫我做事而我承擔做不到，我就騙了他選票了，但我就不制的。這不過當然我的能量有限，即譬如一些民生的工作、社區的工作呢，我做得來的呢，我就即答應了，我就會努力。當然啦，政府做不做到後話，但我會告訴居民聽我做了什麼。我覺得這種貼地去幫居民手的事呢，當你累積了之後，就有一種好的聲譽。我這樣我就自己覺得賺了回來了。真的跟基哥學習的，你們的。你離開了自由黨之後，落區啦，參選啦，贏了議席啦，又做了這麼多屆的區議員，有些什麼的要素是令到你可以拿到市民的心，有些什麼方法可以令到將市民心、市民面對的問題困難可以我覺得你一錘打出去要令到政府部門可以接受聽到那個能量或者那個成功的因素在哪裡呢？又不要這樣說成不成功，現在都未成功，叫做有些經歷啦，成功的你們在這裡、我自己第一件事，我覺得做一個地區的小領袖好，或者服務市民的人士都好，他一定要有火心，那個heart很重要啦，這個第一件事。第二呢，英文叫 charisma， 你又沒有那種魅力去肯幫市民做事，而又沒有吸引到市民是信賴你去做。那政團很興就是 copycat， 複製人，他們都曾經說否釋過方國山值得去參考，然後去複製其他人，都無可奈何啦，我們這些孤軍來的。雖然我們有一個小小的團隊，但是我覺得自己的性格、自己的想做事的態度呢，就沒有人可以 copycat 的，自己個人的性格和看法啦，所以我會覺得同埋我有些事情呢，工作我節奏會快的。 我其實自己覺得自己性格有少少似火車頭，我是忍不到、等不到我其他的助理他的 timing 的，我是一個火車頭，如果他們的工作會，譬如我是可能我昨晚已經有 我接觸了有個工作是夜晚的，那我其實我夜晚已經開始做了的了，我等到第二朝呢我已經能做完了。所以跟我的助理和我的團隊呢，是啊，又不可以這樣說，就不可以這樣的嘛，這樣你鞭策不到同事，而是個團隊的leader 呢，你要有一個有一個氣魄要加快啦，這個第一件事。第二就是我的團隊的積極性要高咯，還有性格主使命運。Okay。 我的性格是快的、急的、勤力的、肯做的，如果我的團隊不是這樣，也都跟我合不來咯。所以我會覺得怎樣一個可以服務到市民的呢，就是要有一個效率咯。
其實我是一個 efficient unit 嚟嘅。通常咧係效率同埋組織咧，係有時一啲嘅摩擦，即係有嘅，有組織你就旁即係影響你㗎，即係旁誒俾人覺得你有實力啦。但係有組織咧又要慢嘅，因為你要拖住成個組織行咁樣。咁我就曾經咧就係參加過幾次嗰啲嘅活動啦，譬如堆填區嗰時啦，咁都好多人嘅喎，我哋集會啊、請願啊、遊行啊等等。你有咩嘅機器可以去即係組織咁多人咧？咁呢啲組織係淨係嗰個事件咧，還是係長期地會同你哋一齊嘅？我諗。不是的，都是發自心的，就是我會看到我的機緣是，即是當然我第一個主要的一個社會的抗爭啦，或者一個即是市民的訴求，最激烈的訴求當然是反堆填啦，反對將軍澳再擴建家居垃圾啊，臭味的堆填啦。咁當然而家係成功停咗啦，喺2016年1月4日已經係關閉咗呢個家居垃圾嘅堆填區。咁而家遺下咧就係一個建築廢料嘅堆填區嚇。咁但係我想講話，即係你點樣團結一啲市民一齊一啲義工啊嗰種咧？我覺得我自己接觸嗰啲唔係因為我啲係小康中產咁去到，係政團係啦，認為係非常之艱難去發動嘅。你睇下有啲即係保皇嘅蛇齋餅種嗰只咧，就永遠都係啲公公婆婆嗰只走出嚟嘅義工嚇。咁即係我會睇我嗰陣時可能個機緣啦嚇。咁人哋覺得咦你即係佢都。我會覺形容咧，啲市民覺得佢都幾愛錫，即係覺得其實方學生都矜貴嘅嚇，咁即係自己都有一定質素，而肯帶頭行出嚟，唔錫身啊，應該咁講，唔錫身，自己第一個行到最前，即係我會覺得我嘅同其他啲政團或者啲帶領抗爭嘅人士嘅分別咧。最大的分別就是我是走在第一行第一個，即是被人打那個是第一個，或者被人拉是第一個那隻，而不是說我出來威風那隻。而反過來我留意到有些就是他們 setback 了，即是我可能即是你知道我有個綽號叫哪吒仔，即是我的其實是性格來的，即是我是或者不識死啦，或者不錫身啦，但是在某程度上，即是我的家人或者我的盟友就當然覺得我要錫身啦。但是即是種種經歷就已經是體驗了自己有這樣的即係你有啲人話我傻嘅咧，傻豬豬咁嘅，即係嚇，即係high嘢啦，唔係high tech啊high嘢啦。咁即係譬如我啲神話，我去到因為我嘅抗爭而累到自己有一啲訴訟，包括立法會嗰次，郭佩凡話我刑事即係襲擊佢啊，咁上咗庭嘥咗好多錢嘅，打官司啊嘛，咁跟住再立法會嗰個同啲居民抗爭堆填區嘅時候，打到去終審咧，又嘥咗即係好多錢啊！即係呢啲咁戇居居咧，即係我想形容，其實我諗前無古人啊，後有冇來者我唔知，但係。政府同埋立法會都改制啦，即係因為立法會基哥你仲熟啦，有一個權力及特權法，就你係立法會員咧，就身嬌玉貴嚇，就咧你喺嗰個議事庭裏邊，可能喺某程度上，講多句嘢咧都唔會俾人拉或者唔俾人告。咁當然而家開始昇華啦，但係當年我哋喺2015年嘅時候咧，喺立法會旁聽席有啲居民。即係反對堆填區，嗌兩句反對啫嘛，即係話啊陸公偉你變節啦，咁樣啫喎，鬧兩句啫，咁就導致到有啲咁嘅刑事啦。但呢個過程咧係喺我自己了解嘅方學生啊，即係佢先嚟咧，係算係激嘅一個行動或者行為，係咪有一個部署咧，還是一個執法咧，還是係在處理這個問題上面，你覺得是不是可以
配合翻呢個問題，需要升華到嗰個行動，去到嗰個激進激烈啦，所謂係啊嗱，即係 K 哥，你真係好夠份啊，去同我哋剖析呢件事嘅，即係因為當年你都係幫我哋手喺呢啲反對擴建堆填區唔合理嘅一啲環境衞生嘅情況底下有支持過啊，咁你都睇到我哋嘅經歷，咁我嗱第一我冇政黨嘅支援。正如你剛才說，即是我離開了自由黨，那我就真的孤身作戰，也都跟一些社區的盟友一起合作。那為什麼會找基哥幫手，就是因為我們都要立法會有 Q 的嘛，即是你要提案，可能問一下局長，喂，你這樣你何時關啊？究竟你想擴建到何時啊？但是始終呢，局長那個 mission 和他呢就要 lobby 回你們，就要堅決政府話咗要擴就擴，即係等於而家話新界東北要收就收啦，係咪？咁但係當然你個過程裏邊係咪有啲討價還價，或者佢點樣去盤算咧？就呢個另論。咁可能我自己都係有啲你可以話係一種即個心堅決咗件事就勇往直前，冇諗過有啲利益嘅分配啦。即係譬如，我想我整個爭取的過程中呢，我記得我曾經以前在政黨呢，他們就會說建好就收的了，真的很坦白地說。那而我離開了政黨呢，我就沒有這隻考量。Okay. 那你要一即回顧那個時間，是不是可以做好一點，經歷了之後又可能要花那麼多錢去打官司去升下，你覺得是不是都值得你這樣做？人呢，人生我覺得應該無悔啊，我不會後悔自己嗰陣時做嘅嘢。一個人生一個經歷，咁當然我成長過，我都會咁樣講呢件事啦。一為咗當時嘅居民嘅公義嘅言論咧，我從不後悔。花咗嘅錢，自己行到最前，連累到屋企人。都非常之難過啊！呢個情況係咁其實可以做得聰明啲，咁但係我都唔會後悔咯。咁但係我反而想講一樣嘢咧，就係我經歷咗去到終審法院啦。咁我會嗰個判決裏邊就係話，我哋啲市民、啲lay民喺會議室裏邊，唔係一定要鴉雀無聲，亦都唔係冇言論自由。不過是要合程度、合比例，我都會奉勸，因為我這個個案呢是帶了出來，在這個公民廣場是作了一個參考，所以我又會覺得香港只有反觀呢，就說自己當時為市民經歷的事情，那個抗爭我從來不說後悔這個字，但是我會覺得我們當時可不可以再做得比較輕微克制翻啲嚇，即係我哋達到咗嗰個目的，表述咗，因為有啲官員你同佢講十句，你不如我講三句我就收口啦，另外七句唔使同佢講，因為佢都聽唔入耳，即係你無論用幾大嘅力氣啊，你高七句都係嘥嘅。咁既然咁，我可唔可以用第二個渠道去演繹個行動，咪第二個渠道咯。係啦，係啦，係啦，所以我會覺得，即係與其我都反省，覺得你用一啲所謂稍為所謂激烈啲啦嚇嘅態度，但我哋冇衝擊喎嚇，要好清，我哋係即係言論嘅啫嚇，或者嘈到令到個會議所謂叫停咗，佢哋講，我哋冇，我哋認為係冇令到個會議停嘅，係嚇咁，但係即係孤物論點都好咧，我會覺得即係譬如喺過去香港經歷咗無論雨傘或者有啲青年人要面對咁大嘅政治後果之後咧，我自己作為一個成年人啦，亦都作為一個即係民眾有期待嘅一個公眾人士咧，我會覺得我以後帶領我嘅團隊，以至到我其他啲同事嘅時候咧，我都會喺即係較理性合情理嘅比例同埋合比例地去演繹我一啲社會嘅一啲反映市民嘅意見咯。OK， 不過呢個嘅討論就有爭議嘅啫，究竟應該搞啲嘅政策嘅爭議，或者同政府拗手瓜，
係去到咩程度咧？咁喺我嚟講，總之係非暴力啊！喺非暴力之下咧，嗰個嘅策略咧，去到邊度適合咧？呢、這個就係當因人因事而不同啦。我又想同你傾下咧，就係、是。你由一個我的認識咧，即係由一個政黨開始，跟住落區，跟住參選，而參選到發展到而家，我哋發覺咧，你有幾類嘅又翻返去組織嗰度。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時候我嚟到你地區裏面搞嗰啲嘅行動啊，啲講啲民生嘅嘢咧，係好多時候都有一啲嘅法團啊，一啲周邊嘅組織即係撐你哋參加啦。咁你點樣這個是否對你們來說是一個重要 的基礎來的呢、第二個呢，我見你呢由初初你一個人出來選選，現在你好像一個集團那樣，越來越多人一班老記也好，兄弟姊妹也好呢出來選，上一次的選舉呢就是好像有四個當選，只有八萬里在外四個當選，就是我叫一加三啦。其實是否開始已經變成由政黨獨立個人，然後現在又要變成一個組織出嚟咧？首先就我哋嗰多數都係業委會嚟嘅，就我自己個人咧就好怕法團嘅，因為香港政府成立咗啲法團就冇乜點理，咁當嗰個資源太大嘅時候咧就變種嘅，所以我哋多數同一啲屋苑嘅聯席咧都係一啲業主委員會啦，咁個別都有法團，咁呢、這個都係同我哋嘅社區個規劃設計接近嘅，因為都社區有個一啲屋邨多啦，即係大型屋苑多，咁變咗有呢啲接觸就係個別嘅啫。咁但係反而你話我由即係退出咗政黨，即係獨立咗之後又變翻，咁其實就唔係啊！我其實一直都有一啲地區嗰啲組織啦，我哋喺類似一啲非政團的組織嚇，咁我哋有個組織叫專業動力啦，咁都係一班專業人士，咁個別可能佢哋有建築師啊、工程師啊或者一啲surveyor 啊都有啊 ，planning 啊 ，town planning 啊 ，town planner 咁呢類嘅朋友係一齊參與，令到個社區即係我哋冇可能一個人識曬所有嘢噶嘛，咁去出謀建策，去俾意見。個趨勢係咪都係又要走翻政黨化咧？你唔止一個幫我生啦，咪而家有四個啦嘛。係係係，我諗又唔係我覺得。如果講政黨咧，要反問翻基哥啦，即係其實基哥都好吃力啦。我形容，即係我會覺得你即係一啲都唔簡單，係咪先？即係你當年成立民協到而家，即係我記得你媽咪一百歲嘅時候，你哋當時民協有有十七個議員，係咪先？咁但係而家你都即係係嘛？都退出咗啦，係咪？咁所以我會覺得你而家訪問你啊，你嗰個理解，我自己覺得我自己咧就唔敢咁樣去。咪有冇個諗法係想冇啊？政黨化咗呢個，我會地區政黨啊，之類。我會覺得咧，首先做好一個新界東啊，就已經心願足矣啦。個原因係。香港實在太大，這個第一。第二呢，政黨呢，即是很難去窩心的。怎樣叫窩心呢？即是你有時，即是大家都未必會對一些政策議題，大家未必一定同一個看法的。特別呢，屋苑呢，就已經是一個小王國來的了。咁如果一個屋苑同另一個屋苑附近一些公共設施呢，都可能會有大家不同的政策嘅睇法，所以我哋咧係全力以赴做民生嘅組織。但係你點樣搞掂呢啲不同睇法？其實艱難嘅，所以我覺得咧個 scale 啊，個 size 根本咧冇資格去到話咩政唔政黨，即係只要能夠串連好一啲屋苑或者大型屋苑，以至到我哋一個大啲嘅社區，攞到最大嘅。令到市民最大的得益，譬如好似我成個區，我攞咗成接近十萬個簽名，係關於爭取公營街市嘅。咁呢啲咧就
無傷大雅啦。主委會幫你收齊咗。一都唔係㗎，我真係係街站㗎。我收一腳自己擺。係㗎，周街嘅周街攞咯，周街攞啦嚇。咁當然個別有啲可以透過屋苑啦，係因為屋苑即係自己譬如屋苑裏邊佢哋發動一啲合理嘅一啲議題就。即係正常嘅，唔係政治議題就 O K 嘅啦，民生嘅議題、社區議題，都好受歡迎嘅。咁、okay. 我唔如果一啲大家共識到嘅呢啲大嘅議題咧，咁嗰、那個群策群力咧，嗰、那個 multiple 嗰個效益就會好大到。Okay. 當日我哋即係我哋參選好多時就係話希望攞到個政治影響力啦，咁啊入到議會啦，咁啊入到議會裡面咧，我哋。能夠喺議會裏面多啲議員啦，即係有一齊支持某啲嘅我哋想要做嘅要政府做嘅嘢咧，咁嗰個成數就會高啦咁。咁但係我睇過好多時咧，而家美國位置就比較尷尬，我感覺一啲。譬如你喺建制派裏面出咗嚟，我嘅覺得咧，建制派又唔當你係建制派。咁但係民主派咧，又唔當你係民主派喎。咁啊，兩邊都係當你。這個又不是我建制派的，這個又說你不是民主派的，甚至有些問題上面你拿到個勢他還怕你拿了那些東西、可能兩邊夾你。其實如果這樣的時候 你做那個議員在議會裡面那個功效，為什麼會這個功效你會有覺得需要改變改善、我又多謝機會 我不是覺得我們跟他們的關係真的那麼差、不過當年即係我哋有經歷啦，譬如可能對於有啲大嘅議題，佢哋覺得我哋做得稍出色咗啦，咁可能就有啲即係擔心，覺得即係其實來來去都係啲立法會議席嘅問題啫。如果我哋唔係去即係佢覺得你冇一個威脅性，可能佢根本都即係放你不在眼內啦。這個其一，第二就我相信民生議題咧個差異唔係咁大，係可能即係最主要以前可能係一啲大嘅政治立論咧，或者議題咧，可能咩八三一啊呢啲咁嘅議題咧，或者究竟有啲咪中港矛盾嘅議題咧嚇，或者當時一地兩檢嘅議題咧，而家呢啲都過大部分過曬噶啦。咁但係我反而覺得民生議題咧，我反而覺得我自己接觸咧我就反而。我更加覺得我們的重要性，而發覺呢，我越來越覺得政團呢，就是為他們自己的，他們的表述或者動議，通過議題呢，很奇怪，他們不是為了市民的利益，而是為他政黨那個定位，去為反對否決對方的議題而去反對，最近好像很簡單，有兩個議題而已。一個咧就係、是、所謂民主派嘅議題，一個咧就係、是、工聯會啊嚇。咁、嗱，我咧偏偏咧呢兩個議題咧，我同佢哋嘅表決咧完全係啱啱唔同嘅。有一個議題咧就係、是一個新同盟啦嚇。佢、一個議題佢裏邊咧就係、是、其實佢延續一個單車徑嘅啫。但係佢議題寫得好差喎、佢係話人同單車共用。但是我後面我就質疑那個青年人、那個、青年議員呢，他那個議題呢寫得不好、他寫人同單車共融嘛、即是人同單車大家都會打交的嘛，但其實我就問他，其實你是不是延長條單車徑而已，這麼簡單，其實就是他寫得不好，他就其他有些即建制派的人就問方議員會不會要修正啊，我心想唉，何苦呢，一些這麼簡單的民生議題俾佢過啦，我就真係俾佢過，係啦。咁呢個青年議員咧，我唔舉名啦嚇。咁西貢區議會好細嘅啫，大家可以睇聽翻議題。咁跟住過咗啲議題之後，我覺得民生嘢大家唔好拗啦，拖住後腿係咪？拖住市民後腿。那個單車徑延伸嗰個係喺將軍澳運動場個路邊嘅，因為我好多時企嗰個街站，我覺得咦係喎，係咪係咯，幫手咯咁。好啦，跟住咧，冇幾耐就工聯會有一個議員咧，就喺將軍澳市中心咧，喺間學校黃華商學校出邊對出附近咧就希望起啲有蓋通道，咁簡單嘅啫。咁點知同一個議題呢個咁嘅議題咧，那個青年議員咧就佢嗰班人咧全部棄權。
咁我就覺得佢唔係佢咧，佢嗰個議題咧就係講研究一啲有蓋通道。咁我話雖然工聯會未必完全啲議題係我支持，但係呢個民生議題，我覺得佢研究啫嘛，就係因為你驚佢搶走你嗰啲飛，或者唔係你嘅動議，你呢班人仔成班民主派嘅就棄權。我話我心諗呢啲民生議題。你支持他有什麼問題，你即我會覺得你沒有吉屎，或者簡單而知，即你有時在外面社會講到天花龍鳳，講自己幾有民主，幾重視民生，整天就說民生無小事，但是一個有蓋通道去研究，而那個議題那個位置真的一粒都沒有有蓋的，那就算不是很長，又有些老師又說反對，那些這樣講到又說那間學校未必接受那間應該是田家炳小學旁邊，即是如果你說大家就問學校咯，到時看看他們的怎樣取向咯，原來我發覺就是根本不是因為這個議題是有什麼意見，而是因為這些政黨就反對那些政黨，這些政黨又反對那些政黨，就是這個我就是最討厭，為什麼也都迫使我根本覺得政黨就是為了自己的選自己為了他自己政團的利益，去即係不考量先多過我哋市民的關注咯。即係話喺民生議題上面咧，就應該係喺你嘅角度啊，即係應該係抹咗嗰個所謂政治背景。絕對係啊！咁啊，嗰樣嘢對市民有利嘅，咁就應該支持。係主要踢講得唔好聽，做議員嘅對手應該係政府。係咯，即係唔係你咪窗口對外咯？係啊，我同意㗎。集埋一齊去講政府做嘢。去到這個位置呢，我就覺得剛才你也有提到，就是立法會選舉，因為可能你覺得可能因為有影響，於是有些人就會對你有意見，其實連我們覺得你很想 選立法會，因為 你選了很多次，為什麼這麼想選立法會呢？如果你不選立法會，就沒有剛才那些爭拗，或者可能令到你和其他政黨的關係又會好了一點，選立法會的目的是想怎樣？其實選立法會，其實我覺得很多市民不太理解，區議會因為沒有實權的，它純是一個諮詢架構，以我呢做了幾倍的工作的力量呢才可以做到一點點事，同等的工作呢在立法會呢就可以多些處長啊、局長他接觸了，或者一些常備啊他去接觸了一些議題之後呢，他真的認真一點去做，因為始終香港政府的架構呢就架床疊屋的，很官僚式的，很多大的政策呢你沒有在高層次的官員去落博取呢，你下面遊走呢真是浪費時間，還有我簡單而知叫浪費青春，既然自己決心了是為服務市民的時候，就希望能夠做到的效益是 有成果啦，同埋 efficient 啦。正如我講，我其實方國山而家有個別號嘅，叫做 efficient unit， 叫1823。我對我即係覺得1823咩？1823就叫又叫效益即係 unit efficient unit 咯。即係我哋打電話去1823個電話咧，其實係政府機構嗰個電話咧，其實即係我自己形容我自己都係呢個咁嘅組織嚟嘅，因為你其實你。1823其實很有效益的，即你會幫很多市民做事的嘛，與其你做到的事可不可以更有效益呢？所以我先尋求希望能夠 在立法會，因為你3000萬以上你撥款你就要經過這些議程，即是在你的講法來說，即是其實立法會那個的你想參與或者想拿這個議席呢，是作為一個工具，係啦，一個效益，效益幫到我，幫到我哋所有市民做到嘢，包括我嘅組，我嘅即係我哋個智庫組織，包括專業動力一班同事。譬如我見到其他啲組織都係嘅，即係如果你可以到到一啲常備啊，或者同佢哋助理處長啊溝通多啲嘅時候，佢哋理解到個議題，你中間你喺細嘅區議會下邊嗰啲議題咧，你就冇咁多棘啊。即係或者冇咁多障礙啊，咁而幫到我認為啊，如果我係一個勤奮民生工作強嘅一個議員咧，同埋我係會積極揾翻一啲民生議題嘅，我唔係話人哋我坐喺度等啲市民啲議題，而係我自己根本咧滿肚子滿腦子都係一啲改善民生議題。咁當我係會主動話翻俾政府聽嘅時候。
早啲解決咗，根本嗰件事都唔會發生啦。咁、我哋香港社會咪更加快、更快進步咯。呢、個就是我自己個睇法咯。Okay. 雖然我唔係做得好叻，但我覺得我係有一種有嗰種 DNA 啊、可以擺落去呢、個亦都係我人生嘅經歷。咁當我擺落去我議政嘅工作上面嘅時候咧，我會唔係一張即係白紙咁樣去。我會更理解到、市民的需要咯，所以特別正如我開場就講、香港社會忽略了很多微企、中小企微企啊咁樣。好啊，我今天多謝 Christine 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啊，Christine 可以用三幾分鐘做一啲你對呢個地區工作的一啲、理解啊、理念啊、以至嘅得著，係做個總結啊嘛。嚇，多謝基哥。啊，我諗都是簡單，即係作為自己喺作為一個將軍澳西港嘅議員啦，咁又參選咗五次新界東嘅立法會啦，咁我都希望能夠繼續同我嘅盟友啦、團隊啦，以至到市民一齊咧，全力以赴重民生，去提升香港嘅無論喺民生的工作啦，以至到經濟的改善啦，可以令到香港咧，即係唔好輸俾其他啲城市啦，以至到地區，令到香港咧更驕傲咁樣去面對我哋21世紀咁啊！香港加油！好，多謝曬，多謝基哥。地基專人專訪，今次我哋做咗個系列，訪問咗四個嘅做地區工作。而且相當長時間的議員，這個包括是民主派的許錦成，建制派的汪華漢，另外就是由民主派的政黨離開了走了出來自己獨立運作的邱文俊，另外就是在建制派的政黨走了出來自己獨立去搞的方國山。從四個的訪問裡面，我是總結到原來做一個嘅地區工作，做得出色，做得受市民支持咧，有幾個好重要因素。當然呢個重要因素咧，可能去到唔同嘅人、唔同嘅區或者唔同嘅時代咧，會唔同都唔定。但係好奇怪，呢四個不同嘅背景咧，這個因素都係相近嘅。第一個就是四個都唔係先自己有一套好即係理想啊。分析啊，政治理念啊，於是咧就下個結論，我落區，而係有人叫我去嗰個區啦。我離開咗個政黨，咪嚟呢個區啦。又或者政黨傾開有個工作要做呢樣嘢啦，於是我就落呢個區啦。咁所以落區嘅起步點咧，係出於一個偶然，而唔係出於一個嘅政治理念。第二點咧就係。四位的議員咧，都是越做越可以話同個社區咧係戀愛起嚟，建立一個好直接、好親嘅關係。這個正如許錦成所講嘅，要同社區談戀愛，好似邱文俊所講嘅，同社區嘅街坊咧建立咗一種嘅親情。不少嘅街坊咧係經常咧係煲湯啊，請佢食嘢啊咁。第三個咧就係佢哋對社區嘅問題好掌握，可以不時咧將社區嘅問題咧係攞出嚟，能夠做到嘅親力親為，能夠要逼政府嘅就去逼政府，希望能夠同街坊一齊咧改善呢一個嘅地區問題。而第三個嘅情況就係、其實睇到幾位議員咧都係當面對一個嘅社區問題嘅時候咧，縱使喺議會上面。是有不同的理念的政黨，無論你是建制派、民主派什麼都好，他們都可以是掩住抹去這些政黨的分歧，為了一個民生問題一起去在議會上面是逼政府去做好那個問題。當然最後我覺得幾位議員都將議員是當作一個工具，這個工具就是協助他去跟街坊一起去解決那個社區的情況，令個社區變成一個是真的大家回到來就是我的家。四位議員的訪問
非常之多謝佢哋，亦都能夠係冇解替地將佢哋嘅諗法講出嚟。我亦都希望呢四個例子係俾到一些願意投身地區工作嘅人士作為參考。多謝大家。